又來 record， 每天都做的，咁我有 record， 每天都做。聽講阿姨8月去落嚟呢度，係咩？聽聞啊嘛。咩嚟嘅咩？成班啊！係啊，我蘇媽阿姨啊，哦，剩翻2個阿姨啫嘛嗰度。跟住嗰啲舅父嘅仔啊、新抱啊嗰啲啊，佢講冇嚟過嘛，仲有佢嗰啲阿姨嗰啲女啊嗰啲啊，住邊度啊？住成班人佢落嚟，梗係住我妹嗰度咯。聽講佢落嚟都係好嘅，我同你講，人生啊冇幾多個10年啊，蘇媽都60幾歲啊，見得面就見面咯。如果係啊有文字種啊，種啲文字啊，呢啲女收咗上嚟啊，等佢哋嚟啊，請佢哋食大餐。咁樣講遠落嚟幾10年見一擺。冇理由你唔請人哋嘅。哦，話請佢哋食好啲㗎咯。冇咪咁咯，我哋落嚟請佢哋食一餐啊！樂而保肥，翻9度3日2夜。請佢哋食一餐啊，1-2千蚊一位啊！請佢哋食一餐，又唔係講好多啦，係咪？唔使講中嘅，中唔中你都係請啊！係啦，咁樣有中係咪請靚啲嘅俾人哋咯？起碼我哋起碼都唔要講俾人哋睇到寒寒酸酸咯，你知冇？哎呦！去請就請好今日去買金銀紙啊，唔記得咗啊！去請就請好啲嘅俾人哋食咯，係咪？請我哋翻到嚟佢都閂咗門啦嗬。未啦，跟住帶佢去18山食下白骨仔啊嗰啲咯。坐火車去啊？唔得啦，你坐火車邊度得？咁多人。咩唔得啊？你坐你嘅，我坐我㗎啦，咩唔得啊？好似去旅行咁樣啊！你坐火車，你呢度上去就話講有位坐啫喎，啊！響大港嗰度搭嘛。我知，你大港嗰度搭又有位喎，你翻上嚟就驚冇位喎。佢哋講好緊要多人喎，企啊，俾老人家幫你企啊。你去 plan 咯，帶人哋去邊度都要。冇女大男人，有女我 plan 好靚俾佢哋嘅。去 plan 邊先嘛，plan 邊先。冇女冇得 plan，如果我有女啦，啊 ，plan 咗就有女嚟。你哋瞓醒咗，跟住朝頭早第一餐就帶你哋去食白骨餅，帶你哋去食，佢哋起得身嚟都幾多點咗啦。係咪去食白骨仔都12點咗啦，10點幾11點㗎啦，係咪當食下晝食咗跟住睇下你哋去邊度撩，去撩咗，跟住夜晚帶你哋食靚嘢。佢哋最多咪住2日。都講你 plan 咯，你 plan 嘛嗱，食完白骨餅我帶你哋去邊度？攞住5000溝出嚟請佢哋食嘢。食白骨餅啊？咩？咁多人5000溝夠冇？食白骨餅食大餐啊！5000溝咁多人喎，你傻？你優惠嚟講啊，1-2千，係咪？白骨餅嗰度全車都係500蚊都唔夠啊！早午晚餐啊，啱哥。係啦。夠。請佢哋食。攞10千出嚟又話差唔多啦。橫掂佢哋呢啲講來嚟一擺，又未必有嚟第二擺㗎啦。你第二擺除非係講娶老婆啫。你娶啊？邊個娶？如果俾我中到啦，呢啲女啊，我收上嚟，等佢哋嚟，就招呼下佢。如果係我中啊，我個女係攞嚟還債啊，我爭好多女啊。天公伯兜沙更誒！請佢哋食一餐好啲嘅，唔好講啊，俾人哋講到紅紅酸酸啊！我今日唔知做咩事啊，揸車啊，坐到呢架車好似唔爽咁樣啊！真嘅。點樣講？唔好講坐到好定嗰隻啊，坐到好似唔聚財啊！唔在財咁樣啊，斜一邊咁樣，唔知做咩？你仲未 service 喎？我 service 咗啊！嗰個大優唔知係咪？
你睇下幾時得閒去擠住，我可以坐落去叫人哋 service 咗啊！幾時得閒啊？你講啦，有咩幾時得閒嘅？你愛攞去就攞去啦。我日日都唔得閒㗎，你知喎。Toyota 都有打電話啦，啊有 send message 嚟，啊你去4B 冇啊呢排冇promotion咗咯，4B 上1000蚊有幾多鐳有幾多鐳喎。你而家入到要得1700啊1、2千啦。嗰日我收到漢巴嘅，阿尾嗰堂車，佢講攞去 service 有 discount 50扣，50扣。你都傻嘅。佢人哋 charge 嘅嗬。你話200啊300冇相干嗬？人㗎啦，任你開嘢嗬。阿呢有講，你攞嚟啦，買嚟我幫你換。咁我唔愛啦，你哋攞，唔愛成日爭人人情啊！你哋去邊度啊？我知道我食過去近年後契啦啲。你叫佢做咩，佢都肯幫你做嘅。你叫佢幫佢買嘢啊，咩嘢？一陣間今日抽水啊，俾睇下抽幾多鐳咯，10扣20扣咁咋？食飯。你食唔係邊度有肯幫你做？得閒咪打多一包飯俾佢食下咯。睇車，咩你行咁快？你揸車好奇怪咩？行呢條路？